問啊，究竟係我下個禮拜一跌穿24,900先去對沖啊，定係而家要對沖啦？咁我就話你得翻個零鐘，你唔諗就基本上就冇㗎啦，因為一開就唔係24,900，就已經可能係24,700。咁點知佢真係一開都已經係24,700，係啦。咁佢真係跌咗落去之後咧，其實市場嗰個撈點咧，對於價格嘅撈點係下跌咗嘅，係啦。雖則你話阿 Trump 佢之後咧有 Taco 佢夾翻上去俾你將個逃生門再次打開俾你。咁似乎咧而家都慢慢地咧開始係關上嘅嗰個短線，你見圖上面咧嗰個短線紅色嘅下跌趨勢咧係冇被扭轉嘅，係啦，個價格只不過係跌穿咗一個重要嘅橫行區，差唔多成1000點嘅距離之後咧反彈回測翻，係啦，有啲人咧會覺得咧就係阿 Trump 咧佢有好大嘅威力啦，佢可以話個價升又得跌又得，係嘅。短線嚟講，你話一兩日咧，佢絕對有呢個能力嘅。但問題係佢一個人再強，哪怕係總統都好咧，佢冇辦法影響成個地球一齊去共同建立出嚟嘅趨勢嘅。咁個趨勢就係向下，係啦，已經成立咗啦。而且咧個價格向下突破上嚟回測之後咧，第二支燭係陰燭嚟嘅。